大家好啊！今次咧會同大家講解6.6 John 關節。學呢一課嘅時候咧，好多同學都會面對一個困難，就係一開始份 notes 就見到咁多生字湧埋嚟，完全係 handle 唔到嘅。我嘅教學咧就會調一調個次序嘅，同大家喺大專見到啲 notes 會有啲唔同嘅，係一個大家容易啲掌握到嘅教學次序嚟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睇一睇個分類。咁嗱，啲細節我哋唔睇住，因為一開始太多嘢咧，大家唔知睇到啲乜嘢嘅。我哋淨係睇個標題先。嗱，其實咧，你見到佢嗰個關節嘅分類咧，佢係有兩個分類標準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個 structural classification。呢個標準咧就係睇個關節入邊有啲乜嘢零件。嗱，關節嘅定義係咩咧？關節嘅定義咧就純粹係指兩嚿骨連接嘅地方就係咁多個啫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兩嚿骨究竟用啲咩方式連接咧，就有好多可能性嘅。大家如果中學DSE 嗰度擺開嘅話咧，大家最熟悉咧就應該係呢一個字。咁synovial joint 即係一個滑液關節。咁其實咧佢係咁多種關節入邊咧結構最複雜嗰種嚟嘅。咁佢係有一個 fluid-filled joint capsule 啦，即係咧有個關節囊包住，入邊咧有啲嘅滑液嘅，咁啊令到個關節係可以比較順暢、大幅度咁樣喐嘅。咁而其他嗰兩種咧，我哋咧就會唔睇住先嘅，我哋咧就由大家熟習嘅地方開始。咁啊 synovial joint， 咁而喺 DSE 咧就淨係需要學 ball and socket joint 同埋 hinge joint 嘅啫，咁即係球窩關節同埋呢個交鏈關節啦。咁其他嗰幾種咧，就我哋之後再 extend 出去。而除咗咧用佢個結構去分類之外咧，另一個咧就係個 functional classification， 意思就即係指咧我哋用嗰個關節佢喐唔喐得去做一個分類。咁有完全唔喐得啦，喐到少少啦，或者係可以比較大幅度咁喐。咁而比較大幅度咁樣喐咧，咁就佢有我哋就會再分咧，佢究竟有幾多條 axis 係喐得嘅？咁一般就一條、兩條或者係三條啦。咁即係多條其實就即係三條咁解嘅啫。咁之後嘅教學咧，我就會用大家中學學過嘅嘢做一個起點啦，跟住就即係一路延伸出去。咁如果大家係中學係冇讀過 bio 嘅，即係冇讀 DSE 啦，又或者咧你都讀過，但係都已經唔記得晒啦。咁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呢條片。咁一條片就 OK 㗎啦。大多數 DSE 講嘅關節相關嘅內容咧，就已經係教晒㗎啦。而且呢條片咧係講緊最複雜嗰隻，即係滑液關節。咁其他嗰啲咧其實相對簡單啲嘅。如果你連 synovial joint 都明個結構嘅話咧，我哋之後再翻轉頭睇翻前面嗰兩種咧，咁你會冇乜問題嘅。咁我哋咧就有一個典型嘅關節啦，即係個膝關節做一個例子。咁大家咧就可以兩邊咧睇一睇啲字，有冇邊啲字咧係唔識嘅？咁啊應該有相當多字係唔識㗎啦。當太多字唔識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將佢做一啲歸類。好啦，首先咧呢個 femur、tibia 同埋呢個 patella， 呢三嚿咧係骨嘅名嚟嘅。咁我哋暫時唔記得佢住咧，咁你就當佢佢就係 bones 咯。咁即係上幾堂學過嘅 bones， 咁就完啦。我哋暫時咧喺呢度就停喺呢個水平先。然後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咧有好多條嘅 ligament， 好多條嘅韌帶。咁佢韌帶前面嗰啲字咧就係嗰條韌帶個名嚟嘅。咁我哋而家梗係唔好理佢住先啦。即係 properly 大家考試都真係唔使背咁多嘢嘅。咁但係你要知道 ligament 係乜嘢嘢啦。ligament 就係韌帶一條有彈性嘅一條 fibre 啦。咁佢咧係將兩嚿骨連埋一齊，咁啊俾啲骨，因為佢有彈性，所以容許咧啲骨之間有啲運動。咁但係又唔會喐得太多，咁啊避免甩骹啦，即係避免 dislocation。而喺呢個圖入邊咧，就得一條 tendon 啫。tendon 就係肌腱啦，咁因為佢係連接骨同埋肌肉嘅，即係將肌肉產生嘅一啲 tension 啦、一啲拉力傳去俾骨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咧講 joint 咧個焦點喺啲骨與骨之間嘅關係，咁就肌肉就係下一個 chapters 嘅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淨係 show 咗一條 muscle 啫，咁就所以就得一條嘅 tendon 啦。咁個名我哋又係唔好理佢啦。總之呢條就係 tendon 啦。然後我哋會留意到嘅咧，就係喺嗰三嚿骨嘅邊緣嗰度咧，就有一層薄薄地，又唔係用骨嘅質地表達嘅嘢啦。嗰個係 cartilage 係軟骨嚟嘅。不過呢個圖咧佢就冇 label 到出嚟。咁啊依嚿係啦，依度又係啦。
咁啊跟住呢一嚿都係啦。而呢一個咧係一個典型嘅 joint，一個 synovial joint 滑液關節。咁意思即係咧，佢係有一個 capsule 包住，跟住中間有一個空間，個空間咧係填滿咗啲液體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 synovial cavity，就係中間嗰個空間啦。咁呢個所以呢個字咧唔係指緊呢度某一個結構，係指呢個空間。佢係俾啲液體即裝滿一啲液體嘅。咁而咧佢包住佢嗰個capsule 咧，佢呢度咧就冇 label 到出嚟。而咁樣簡化完之後咧，你就仲會有兩個 structure， 你就發覺咧，你喺 DSE 度係冇見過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fat pad 啦，咁啊非常簡單咧，就係一嚿脂肪避震咁樣啦。另一個咧就係有好多個 bursa， 呢度好多個嘅，即係前面嗰個就係佢啲名啦。咁中文咧係滑囊啊。就係一個袋裝住一啲液體，你當係一個袋仔咁樣啦，咁佢可以褪來褪去嘅。咁佢褪來褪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亦都係可以減低唔同嘅 surface 之間喺度喐嘅時候嗰個 friction。咁呢一堆嘅 structure 咧，佢哋 point form 嘅文字解説咧就喺下面有㗎啦。咁呢度咧就即係基本上我頭先講嘅，即係對住幅圖講嘅大多數嘅內容都有㗎啦。咁啊，即係譬如呢一個滑囊咁啦，啱啱講完啦。好啦，咁啊仲爭啲咩咧？咁大家細心留意咧，就係咧，呢度係有兩種嘅cartilage 嘅。咁頭先我話嗰個骨嗰三嚿骨佢表面咧有個 cartilage 嘅，其實咧就係呢個 articular cartilage 關節軟骨。佢哋都係屬於咧軟骨之中最常見嗰種，即係 hyaline cartilage 透明軟骨。咁而咧仲有一啲咧頭先冇講過嘅，咁嗰啲咧係 fibrocartilage 纖維軟骨嚟嘅。咁就包括咧呢個半月板啦。咁而大多數嘅同學咧學到去呢度嘅時候咧，就會覺得咦呢啲字即係咪死記咗佢咧？好似見過又好似未見過咁。咁其實咧你之前係見過嘅。咁就喺 Chapter 4啊，我哋講嗰啲 tissue 嘅時候咧，咁講 connective tissue 啦，結締組織，咁其中一個就係 cartilage，跟住咧就 cartilage 就分三類啦，咁就係呢三類 hyaline cartilage 啦、fibrocartilage 啦，同埋呢個 elastic cartilage 嘅。咁 elastic cartilage 啦，即係個彈性軟骨咧，就同我哋今次學嘅嘢係冇乜大關係嘅，因為咧佢係一個即係譬如好似我哋耳仔外耳嗰個耳殼咁樣樣，嗰嚿軟骨。咁佢並唔係兩嚿骨之間個連接嘅關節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度咧就唔使理佢，即係今堂係唔使理佢嘅。今堂我哋主要咧其實就係睇依個同埋依個，咁而咧大多數嘅 cartilage 咧都係呢個 hyaline cartilage 嚟嘅，咁之前講過㗎啦，咁都係一啲movable joint 啦，即係我哋而家呢個 section 講緊嗰啲關節。咁而 fibrocartilage 咧就係一啲嗰個 cartilage 入邊咧係特別多一啲好粗嘅collagen fibre 嘅。咁 collagen 咧就係一啲好堅韌嘅一啲蛋白質嘅纖維。咁佢咧就會令到咧個 cartilage 好實淨，可以承受好大嘅力嘅。咁例如咧係呢個半月板啦，另外就係呢個 intervertebral disc，即係嗰啲椎間盤，咁就係呢啲特別硬淨實淨嘅軟骨。咁同大家咁樣重溫完 Chapter 4咧。再加埋之前嘅講解咧，呢度咁多個 point 咧，你應該全部睇得明㗎啦。咁但係睇得明啲字咧，就要有一個再深入啲嘅理解咧。我哋就碌翻上去，我哋撳落去咧睇一睇啲 3D model。嗱，呢兩個 3D model 咧就都係同一間大學整出嚟嘅。咁係即係有係兩個都要睇嘅。咁我哋咧先睇咗第一個先啊。第一個咁撳落去啦。咁我哋就可以見到咧，佢顯示咗比較多一啲關節嘅構造，一啲內部嘅構造啊。咁佢而且每一個 label 咧，你撳落去都可以知道佢個名嘅。咁你就可以對應翻咧頭先嗰個平面圖啦。譬如呢條咁係一條 tendon 啦，跟住咧呢條係又係 tendon 啦。咁跟住之後咧譬如呢條係 ligament 啦。咁咧嗰個半月板係邊度咧？就係呢嚿。呢個5號放大啲係啦，5號啦，同埋9號有兩塊嘅，跟住咧中間咧你見到有啲交叉嗰啲咧，嗰啲係十字韌帶嘅，即係啲話膝頭傷咗，十字韌帶斷咗咁就係呢度斷咗啦，咁所以就非常之麻煩啦。好啦，咁而咧呢度咧你見到咧佢係冇顯示到嗰個capsule 嘅，
即係個關節囊佢係冇顯示到嘅。其實呢度咧應該有個有個 capsule 包住，跟住入邊裝滿晒一啲液體嘅。咁大家要睇埋外面嗰個 capsule 咧，咁就要撳第二條 link 啦。咁呢個第二條 link 啦，咁我譬如撳落去呢度嗱，呢個就有 capsule 啦，1號呢個位，你見到佢包冚咗㗎啦。咁佢包住咗之後咧，你就睇唔到入邊嗰啲半月板啊、十字韌帶嗰啲，因為包晒喺入邊啊嘛。咁你要睇入邊嗰啲，你就要睇翻頭先嗰個 model。咁呢度咧就外面有啲乜嘢嘅結構咧，咁啊逐個嘅 label 啦，你可以撳入去對翻嘅。咁呢兩個 label 加埋一齊咧，你對於嗰個成個 synovial fluid 唔係成個 synovial joint 啊，個滑液關節嘅理解咧，就應該可以好透徹㗎啦。咁我頭先嘅講解咧，都係講解個關節入邊嘅結構啦。咁對應翻一開始個分類咧，嗱，其實我係用 structural 嘅角度去為大家解説嘅頭先。咁所以咧就會講到好多結構啦。咁但係就我完全冇提及嗰個關節係點喐嘅。好啦，咁而之後咧，我哋要講解咧個關節點樣喐啦。咁個角度咧就變成 functional 啦。所以咧就用啲解説嘅方向咧就會有啲分別嘅。functional 嘅角度咧，我哋嘅焦點就係究竟嗰一個關節佢可以幾大幅度咁樣運動。咁嗱，呢度咧又有兩條 link 啦。咁我哋咧就先睇一睇咧第一條先嗱，下面嗰啲名我哋先唔好理佢住，我哋先睇咗第一條 link，跟住咧大家有啲感受先。呢個 3D model 咧本身就唔係俾人哋教 bio 嘅，係攞嚟咧俾大家學下畫嘅。咁佢咧就會做到一啲咧即係大家唔應該做到嘅動作嘅。咁我示範一次啦。嗱，譬如咧呢個膝頭哥咁樣啦，呢個關節啦。咁我一路喐個 model 嘅時候咧，大家又可以試下自己隻腳跟住喐啦。嗱，咁樣應該做到噶嘛？呢個動作係做到噶嘛？咁但係咧向前咧就應該係做唔到嘅。咁我試下向前啦，佢大概佢係得㗎，向前係做唔到㗎。再離譜啲咧，佢係可以做到咧。嗱，譬如咧，佢係可以離譜到咧就做到啲咁嘅嘢嘅，咁一定係物理上不可能㗎啦。咁大家咧用呢個 model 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判斷下咧究竟邊啲動作我哋係做到嘅，邊啲動作我哋係做唔到嘅。咁我哋咧就用個膊頭啦，做一個例子。咁呢個膊頭咧，我哋撳落去嘅話咧，佢每一個點咧，佢都有3個圈嘅。嗱，我哋如果呢個圈咧，嗱咁樣向前、向後、向前、向後啦，即係如果撳住呢個圈啊。嗱，跟住咧就佢咁樣舉高、垂低、舉高、垂低。嗱，呢個就係向前、向後、向前、向後咁啦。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轉啊，隻手咁樣轉。嗱，3個動作咧，我哋作為一個真人咧都係做到嘅。咁我哋就話咧，我哋咧我哋有個degree of movement 咧就係 free 啦，即係我哋3個方向都做到嘅。用翻喺筆記嘅字眼或者大家喺 notes 度見到嗰啲咧，就係呢個字啦。Triaxial， 即係咧，我哋三個軸都可以喐到嘅，就係頭先嗰種動作。3個方向都喐到嘅咧，你就會見到咧呢度咧有3個箭嘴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ball and socket joint 啦。咁例如咧，頭先呢個 shoulder， 另外咧或者呢個 hip， 即係嗰個呢個肩關節啦，或者個髖關節啦，就係3個箭嘴嘅，可以有3條軸都喐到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又睇下呢個膝頭啦。嗰個膝頭咧，頭先都同大家示範過一次啦。嗱，呢個方向係喐到噶嘛，咁係喐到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有啲方向咧，佢依度係做到。嗱，譬如係咁樣，實際上我哋做唔到嘅。呢個動作我哋做唔到嘅，我哋淨係可以咁樣喐㗎咋。咁樣係唔得嘅。又或者咧，咁樣咧都係唔得嘅。嗱，你睇呢個可能頭先個角度睇唔清楚，我轉一轉啊。嗱，我話佢遞高隻腳，咁啊等大家易睇啲。嗱，頭先咁係得嘅，跟住咧咁係嗱，咁得唔得咧？咦，我哋換個角度睇，嗱，呢個動作咧就係咁，隻腳咁樣轉唔轉到咧？嗱，其實隻腳咧，我哋攞隻腳出嚟做啊，係做到嘅，但係實際上喐緊嘅咧唔係個膝頭，個膝頭咧係唔可以咁樣轉嘅。
實際上，如果我哋想轉個腳尖嘅方向嘅話咧，我哋喐緊嗰個咧係個髖關節。其實我哋係做緊呢個動作。咁我哋呢度我哋就唔係做緊呢個動作，因為咧個膝頭咧其實得一個 axis 啫，佢淨係可以佢淨係可以咁喐嘅啫。即係翻返去份 notes 嗰度咧，就係個膊頭同埋個髖關節啦，即係個大腿盤骨呢個位咧，係因為佢係 ball and socket joint，所以咧佢就可以三個箭嘴三個角度都喐到嘅，就同個 3D model 一樣。咁但係咧呢個手踭啦或者個膝頭啦就係 hinge joint 嚟嘅，即係嗰個交鏈關節。咁佢咧就只係可以一個角度喐嘅啫。呢度所以係得一個箭嘴，呢度有三個箭嘴。然之後咧咁其他嗰啲關節咧就大家可以自己去領略下啦，即係究竟佢講緊係可以點樣喐。咁啊得一個箭嘴嗰啲咧，咁就叫做一個 axis， 即係 uniaxial。咁如果有兩個箭嘴嗰啲咧，咁就 bi 啦。咁好似 ball and socket 咁三個箭嘴嘅咁樣就係 triaxial 啦，就係咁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再撳一撳第二條嘅3D model， 呢個真係做得非常好嘅。佢只係用一隻手咧，就已經做晒6種關節佢嘅例子，跟住咧同埋佢喐嗰個方向啊。咁其實我都唔使多講啦，我都講唔到咁清楚啊。咁大家就係撳入嚟啦，跟住咧逐個嘅joint 出去睇啦。咁我哋頭先講咗嘅咧，其實咧就係 hinge joint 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跟住同埋6號呢個，咁啊 ball and socket，咁啊教咗呢兩個，其他嗰4個咧就即係大家真係要入嚟睇，即係佢真係做得太好啦！你唔睇就真係對唔住人哋。咁睇埋頭先嗰個 3D model 之後咧，大家就應該係明晒㗎啦。咁我就唔再多講啦。咁呢個就係考得最多啦，亦都係最複雜嘅Salchow joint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係講下其他一啲冷門啲，大家就 DSE 唔使考陌生啲嘅部分。咁我哋咧褪翻去前面呢個分類嗰度啊，我哋頭先已經講咗呢個部分㗎啦。咁佢哋咧就全部都係屬於 diaphosis， 即係可動關節。哇！咁呢3個乜鬼嘢火星文嚟㗎？我哋拆開嚟睇啊。好啦，睇呢度有解釋嘅。首先咧，呢個 aphosis 或者叫做 articulation 啦，就即係解 joint， 即係照譯翻做中文就係關節。好啦，呢個咧線或者線咧就即係 together， 即係黐實咗。咁呢度semaphosis 咧，咁就即係黐實咗嘅關節，咁咪即係唔喐得咯。而 amphi 咧就係解 intermediate， 即係咧中間啦咁所以咧呢個 amphiphosis 咧就即係解稍微喐得嘅關節。咁呢個咧 diaphosis 就係解即係比較喐嘅幅度好大嘅關節啦。咁頭先就講咗㗎啦，頭先講嗰啲咧全部都係最後嗰種嚟嘅。咁跟住我哋咧就會講埋其他嗰啲啦。咁即係咧呢度有堆字。呢堆嘢咧，啲字拆開咧就即係有啲有得解，有啲都冇得解，都係唔係好解到嘅死記嘅。咁我哋跟住咧就睇下佢嘅例子啦。咁我哋就碌翻嗱，呢啲講過晒㗎啦。我哋就碌到去呢個位咧，呢度開始。咁呢一類咧就叫做 cartilaginous joint 啦，即係照字前面嘅字啦 cartilage 個字頭。咁啊軟骨關節佢咧就係冇一個 capsule。冇一個囊去包住啲液體浸住佢嘅，咁中間咧就係用一啲軟骨去連接住㗎啦。如果咧中間連住嗰個 cartilage 係 hyaline cartilage 透明軟骨嘅話咧，佢咧就叫做 synchondrosis， 即係軟骨結合啦。咁如果咧佢中間連住嗰個係 fibrocartilage 嘅話咧，佢就叫做 symphysis。咁就啲字都係即係兩個點解係咁樣嘅分別就都唔係好知啊！呢個位真係死記。咁如果咧由呢個hyaline cartilage 去連接嘅話咧，基本上嗰個關節係喐唔到嘅。咁而咧嗰個 cartilage 咧，佢又可以分為 temporary 同埋 permanent， 即係咧係暫時喺度啊，定係一直都會喺度嘅。咁有咩情況之下會係暫時喺度咧？咁咧就我哋要翻返去之前咧講 bone 點樣 growth 個位啦。大多數骨咧都係透過呢個 endochondral ossification 形成㗎啦。咁我哋咧就睇翻上次個圖啊。咁其中咧，當佢去到呢一個 step 嘅時候咧，嗰個骨嘅一
其中一端咧，佢係一嚿軟骨嚟嘅，一個 cartilage 嚟嘅。跟住咧就會有一啲血管伸咗入去呢個位，喺呢個位咧再形成一嚿骨。咁而家咧呢度咪有兩嚿骨咯，呢度下面係原本首先出現嗰一嚿，然之後咧呢嚿軟骨入邊又包含咗另一嚿。咁嘅話咧，呢嚿骨同埋下面嗰個骨，佢咪係兩個骨連接嘅位，所以呢個咧亦都算係一個 joint，算一個關節。咁而中間咧呢一層咧就係軟骨嚟噶嘛。咁就係而家我哋講緊呢個暫時存在嘅一個關節啦。咁喺小朋友嘅時候佢都會存在嘅。咁但係當大家成熟啦，去到青春期嘅時候咧，跟住知道呢個骨咧就會一路生長到生完啦。咁大家就個高度確定咗啦。呢個位咧，呢個軟骨會消失噶嘛。呢個軟骨咧佢就會連埋咗，就呢度成嚿會變成一嚿骨嘅。咁所以咧中間呢層軟骨係暫時嘅啫，去到成年之後係會消失，就得返一條界啦。咁呢個之前都講過㗎啦。呢一段文字咧就係講緊我頭先解釋嘅嘢啦。咁我頭先解釋完之後，大家應該會睇得明嘅。咁就即係全部都係一啲骨，佢細個嘅時候咧係兩嚿骨嚟嘅，中間一嚿軟骨，但係去到大個咗之後，佢會連埋咗變咗一嚿骨嘅。咁所以咧，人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去到成年之前咧，嗰個骨頭嘅數量會多啲，然之後咧就一路會啲骨會慢慢合體變兩嚿變一嚿，三嚿變兩嚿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就嗰個骨嘅數目就會減少嘅。而至於咧就 permanent 嘅例子咧就比較少㗎啦。你睇到幾溜楞，咁咧佢就係第一節嘅呢個 sternocostal joint 啦，呢個上路就係解胸骨啦 ，costal 就係解肋骨啦，之間嗰個 joint，但係淨係指第一節啫喎。咁咧就即係指呢一個部位啊，咁我哋放大佢嚟睇一睇啦。咁咧呢度就係第一條肋骨，第一條肋骨同埋個胸骨咧就係用個 cartilage 軟骨黐實嘅，咁就唔喐得，唔可以褪位嘅。咁但係咧後面嗰啲肋骨咧同個胸骨之間咧就係可以褪位嘅。佢哋咧係屬於呢個 plain synovial joint 嘅。咁我哋又可以睇翻上高嗰啲圖啦。咁咧就係指呢一種關節啦。然後就到第二種咧，用一個fiber cartilage，即係纖維軟骨連接嘅 joint 啦。咁纖維軟骨其實係硬淨啲噶嘛，咁我哋可能會諗，咦咁咪即係應該喐唔到啦，咁上高嗰啲都喐唔到咯。原來就唔係噶，其實佢反而喐到噶喎。咁就例子咧，就係譬如呢個即係最重要嘅例子啦，就係呢個 intervertebral disc 啦，即係嗰啲椎間盤啊，即係兩個脊椎兩節脊椎之間咧用椎間盤去連實，咁其實係可以喐噶嘛。即係可以輕微，每一節脊椎都可以輕微咁樣喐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咧成個背脊啊條腰咧就可以向左向右咁樣擰嘅。咁每一節嘅脊椎咧都可以喐少少嘅話咧，咁成條脊柱加埋咧，咁就可以喐嘅幅度其實都唔細㗎。除咗椎間盤之外咧，另一個例子咧就係個盤骨嘅呢個位，即係5號呢個位。咁呢度咧可以輕微咁喐動嘅。咁特別對於一個女性，如果佢即係自然咁生 B B 嘅時候咧，呢個位就可以輕微咁樣喐咧，咁個 B B 就容易啲生到出嚟。而最後一個例子咧，就係指呢個胸骨咧中間咧，其實呢度有條界嘅，就係指呢條界啦。咁一般考試都係考即係椎間盤最多㗎啦，最重要啊嘛。後面嗰兩個就即係睇過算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下一部分啦，就係一個纖維關節啊 fibrous joint。咁啊可以分為3類啦。咁啊 suture 就係骨縫啦 ，syndesmosis 就係韌帶連結，跟住咧 gramphosis 就係嵌合關節啦。咁大家其實睇啲圖就大概知點解㗎啦。第一個咧 suture 咧就係指即係嗰啲骨，即係例如係頭骨啦，最重要就係咁佢中間咧就有啲罅嘅，咁嗰啲罅咧就喺出世嘅時候咧嗰條罅就大啲嘅，即係知個腦筍都未生埋啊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，咁睇一睇呢一版啊。咁呢度咧就一開始啦，即係個 B B 啱啱出世嘅時候咧，中間有條罅啦，呢個就腦筍都未生埋，就呢個就腦筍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因為個頭咧佢繼續會變大嘅，咁所以咧就留翻啲罅咧，等佢可以即係生長啦。咁生到咁上下咧，個頭就好快就大定㗎啦嘛，幾歲大定咁滯㗎啦。咁跟住就唔會點再增大嘅，所以嗰條罅咧就越嚟越窄啦，最後咧就會即係咁樣封到實晒啦，咁啊腦筍就生埋咗啦。
咁呢條罅好明顯就唔喐得㗎啦，所以咧就係一個 synaptosis 一個不動關節。好，咁大概最主要就係喺呢個位啦。然之後咧，第二個就比較複雜啦。synaptosis 韌帶關節最重要嘅例子咧，就係前臂同埋小腿嗰兩條骨中間嗰條韌帶。咁嗱，以前臂為例啦，咁就係中間呢度。咁即係呢度咧粉紅色呢塊。咁我哋咧隻手掌咧，其實可以攤開反轉咁咧。呢兩條骨咧係會打交叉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關節咧，其實佢係喐得嘅。即係因為可以由左邊同右邊呢兩個狀態之間係互相轉換。而腳啦，即係小腿咧，都係有一個相似嘅結構嘅。咁但係咧，小腿嗰塊 membrane 咧，即係嗰個 ligament 啦，或者叫做咁咧，佢係黐得實好多嘅。咁就冇即係前臂咁靈活嘅，因為咧隻腳個支撐係好重要嘅。咁佢就要實淨啲，等個人企穩啲，就唔同隻手，呢隻手就要靈活啲，就唔使咁穩陣嘅。咁我頭先講嘅嘢咧，基本上就係呢度 point form 嘅內容啦。咁具體點樣寫、點樣記，大家可以自己再睇啦。跟住咧就最後一個啦。最後一個咧 leg process 咧，其實就即係指隻牙點樣固定喺我哋個顎骨嗰度，就係指嗰種關節，係咁多嘅啫。最後咧，成個 section 學晒咧，咁大家又可以翻去呢個分類嗰度咧，你再睇一次，咁你就應該全部都知道佢講緊乜嘢，咁就覺得都流暢喎，都睇得明喎，咁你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至於要記多少啊，咁啊，即係邊啲要記得詳細啲，咁就睇翻你嗰個 course 佢考試個要求啦。老師有冇放水啊？邊啲考多啲啊？咁其實都係 Sanovo John 會考多啲㗎，正常都係咁㗎啦。咁就即係大家自己執生啦。好多同學進入大專之後咧，先發現自己面臨嘅挑戰遠超想像。大學嘅教學模式同中學好唔同啦。上堂嘅時候，可能個老師就對住一版，成版都係 keywords 嘅 PowerPoint，跟住飛來飛去。咁你上完成堂咧，都唔知自己睇到啲乜嘢。大家咧都會懷念中學嘅時候嗰種簡單容易明白嘅筆記同埋講解。如果頭先所講嘅都係你嘅困擾嘅話咧，我相信我幫到你。教咗10幾年 bio，我會比較容易知道你有啲咩明，有啲咩唔明，亦都知道咧點樣講你先至會明。我亦都清楚一個老師出卷嘅時候，究竟個腦諗緊乜嘢，究竟邊啲先應該係要考嘅重點。大學救生艇就係一系列嘅影片去幫大家渡過呢個難關。咁如果大家咧想攞埋個筆記去用嘅話咧，咁就下面有條 link 嘅，咁啊大家可以入翻去填翻嗰條 link 啦，咁咧就可以用到啲筆記噶啦。喺 Life Science 方面，如果大家有好深入或者好緊急嘅需要嘅話咧，咁我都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絡嘅，咁我哋可以傾一傾點樣幫到你。